近排好多人踩緊惠州，話惠州咩唔好咩唔得，我睇咗好多下，基本上都係其他地方嘅嗰啲博主啊。咁樣嘅話唔係好明顯咩？大家好，我係阿斌，今日同大家講個話題嚇。好多朋友問而家房價點啊，升定係跌啊？好多專家好多博主講咩都有。我做經紀人咁多年，講真㗎，我自己都睇唔明。我自己都係1萬幾上車買㗎，依家我嗰套房可能買嘅話就8000幾蚊，但係我唔係盲目買㗎，我係有需求我先買㗎。我 BB 咧要讀書，我喺度返工，所以我係一定要買嘅。買樓呢件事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一件事。你記住，買樓咧最緊要嘅就係你有需求，你有需要，你有錢，咁你想買咪買咯，係嘛？就咁簡單。冇成日諗住話升啊跌啊，你冇呢個需求嘅話，升跌同你都冇關係嘅。對於其他博主話惠州點啊，我喺呢度咧係有啲嘢想講下。每個城市咧都有佢繁華嘅片區同偏遠嘅片區啊，唔好單攞嗰啲唔好嘅嘢出嚟講。一座城市咧，除咗睇佢嘅發展，最重要嘅係要睇佢嘅增速。惠州呢3年增速咧，全廣東前排，人口淨流入咧都係前排嘅。如果廣東再唔趁惠州發展起身嘅話，廣東嘅 GDP 可能真係要輸俾江蘇啦。好多嚟過惠州嘅朋友咧，對惠州嘅印象啊都係非常好嘅。惠州山海湖南自然景觀都係非常好，旅遊度假咧都係好正，空氣質素咧全國都係前排嘅。好多人選擇願意喺惠州定居，呢個咧就係現實。對於港人朋友嚟講咧，全廣東得幾個1粒鐘就可以通勤嘅城市啦，係嘛？而且咧通勤嘅費用啊，低到一個早餐錢可能都唔使，係嘛？全廣東得幾個可以平到幾千蚊就可以定居嘅城市咧，惠州咧係好大㗎，1.1萬幾平方公里喎，係有10個香港咁大，地廣人稀，所以話咧唔係所有嘅片區都係發展得好好嘅。對於港人朋友嚟講咧，唔係所有地方都係買得嘅。你買嚟養老嘅話，咁你買配套成熟嘅肯定係冇錯，係嘛？你買嗰啲返港交通比較方便啲啦，咁你就買靠近深圳嘅都冇錯啦，係咪？人哋講呢種話題其實可以理解嘅。我想買呢個位置，咁我肯定話呢個位置好啦，係咪咁樣？大家自己諗啦。我係阿班啊，惠州嘅新房同埋二手啊、裝修啊一條龍服務嘅。